反黑 O 記7警涉私刑，身份曝光。暴力解決唔到問題，但偏偏差人就知法犯法，將示威者曾健超拉埋一邊，拳打右腳踢。消息話，涉事7個差人，包括2個督察同5個警員，至少5個嚟自觀塘反黑組。呢個 O 記總督察黃祖成就最高級，有識佢同蒲話，佢 EQ 好高，仲話前線人員情緒已經爆燈，先至做出呢啲愚蠢行為。另一個觀塘反黑高級督察劉卓毅仲被網民起底，話佢畢業喺英國華威大學法律系。我哋將會將有關人員咧將會調離對現時嘅工作崗位，我哋會按我哋既定嘅程序啦，公平公正咁處理今次呢個有關嘅投訴。消息話，涉案嘅差人已經轉做後勤工作。阿土就話，當時曾健超已經被制服，擺明係刑事毆打，要求立即拘捕涉案差人。身為監警會委員嘅達明就話，表面證據證明相關差人涉嫌違法，涉刑事成分，要先啟動刑事調查。警隊有需要向公眾解釋，查實警察打人早有前科。最轟動嘅睇怕係01年，有個高級督察同2個沙展喺元朗一間 disco 查牌嗰時，拉咗個經理去後巷起勢打，結果個督察被判監2年半，2個沙展被判監年半。